嗱，上半年咧，我哋嘅業績咧基本上就達到預期。咁趁今日咁好天氣咧，我就帶埋成班同事過去陽江，我哋搞個團建活動，咁讓大家放鬆下、開心下。嗱，而家我哋準備出發。嗱，而家我哋出發。嗱，而家咧我哋就啱啱到咗陽江嘅海陵島，咁啊中午時間先醫下個肚先。不過咧，我據聞之前話呢邊陽江經常啲餐飲店會掠水魚嘅喎，今日我哋千祈唔好做水魚喎。嗱，好似身後呢間店睇落去都唔錯咁喎。係啊，咁不如我哋一探究竟睇下依家啲消費水平係點樣嘅。好，係啦，睇睇啊，點啊，睇㗎？想食咩啊？肯定蟹啦，啲斑魚啦、海魚啦，哇，有啲螺都唔錯喎。有啲螺都唔錯。嗱，而家咧我就嚟到咗媽祖廟呢度，咁過嚟呢度咧，就有祈福嘅，咁祈求身體健康啦、出入平安啦、生意興隆嘅。咁呢個係一個祈福嘅一個絲帶，咁我依家就將佢綁喺上邊啊。嗱，而家咧我哋到咗我哋今晚住嘅位置啦。咁我哋今晚住一間咧比較大嘅別墅嘅。咁我哋而家去睇睇，我哋今晚住嘅別墅到底有幾大，睇下靚唔靚仔。走！哇！入到嚟一個好大嘅花園啊！哇！呢個位置真係好闊落。呢邊晚上可以食下燒烤、聚下餐、飲下啤酒啊，唔錯。哇！可以冷氣夠晒足，哇！嗱，呢一箱呢就今晚我哋燒烤嘅嘢啦，哇！入邊各種各樣嘅燒烤嘅嘢都有啊。嗱，睇下今晚我哋嘅精神糧食，山西陳醋雪花啤酒，啊，成雪櫃都係啊。我嚟睇下呢邊有埋麻雀房，咦嗱，有個 K 房，睇下先，個燈點開嘅，哇，唔錯唔錯，睇嚟今次我哋都冇揾錯地方啊！整體環境幾好。嗱，今日咧我哋冇任何工作嘅，只有陽光、沙灘、海螺、燒烤同埋啤酒。我哋睇睇我哋阿大哥啊，除咗喺工地一把手之外咧，返到屋企咧啊，廚房都係一個好高手嚟嘅。最緊要攞我哋嘅太學咯。嗱，專業大廚，即係被裝修耽誤咗嘅大廚。我希望嚟緊以後，我哋可以一齊繼續行得更長更遠。家盡裝飾，勇闖佳績，感謝。
嗱，而家咧我哋燒完烤，飲完酒啦，咁我哋而家轉戰下半場去邊度咧？K 房，嚟，心中只比天更高。嗱，今日咧我哋又嚟到咗海陵島一個網紅打卡點啊，叫做星辰洱海懸崖餐廳啊！我成班同事過嚟參觀下。